作為一個運動員，我哋會成日出去比賽，但係當比賽耐咗嘅時候，你就會有時候掛住香港嘅食物。其中一樣嘢我最掛住嘅就係叉燒，所以今日我約咗 Sandy 去學習點樣整一個可持續發展嘅叉燒。Let's go！ 你好 Sandy。Hello Vivian， 你好，歡迎你嚟到好燒味喎。聽聞咧呢度嘅燒味咧好有特色嘅喎。係啊，我哋嘅燒味同埋或者叉燒咧，都係用咗傳統嘅口味啦，再加咗一啲引入咗一啲西方嘅烹調技巧，同埋加埋一啲現代飲食嘅概念而造成嘅，所以係比較特別。咁因為我哋作為一個欖球員啦，咁其實我哋成日話飲食都需要好均衡啦。咁佢本身呢一個素嘅豬肉咧，其實係唔比真豬肉嘅蛋白質低㗎。係啊，同埋加埋佢又唔會有100% 植物啊嘛，咁佢又唔會有動物嘅激素啦，同埋冇抗生素啦，而且最重要咧對環境嘅影響可以減低。咁如果聽到一個咁吸引嘅食物，我都好想試下，不如試下整啦。好啊好啊，你跟我嚟啦。好啊。咁呢度係啲材料，咁呢個就係本身嗰個素叉嘅狀態，咁佢係一個好似面字豬肉咁嘅狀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將佢整翻成一個好似叉燒嘅形狀出嚟先至入爐嘅。好，咁就呢度有啲桃膠，咁桃膠就係預先我哋已經浸咗水㗎啦。咁然之後跟住咧，你見到其實個樣都似好似肥豬肉咁樣，我哋就落一啲桃膠落去，令到佢有好似少少肥肉嘅感覺。咁我哋中意食半肥瘦叉燒㗎嘛。咁然之後咧，跟住呢度咧就有我哋嘅叉燒醬啦。咁同埋呢啲咧就係紅菜頭打成嘅本身100% 紅菜頭嘅蓉啦。咁因為我哋叉燒想佢有少少紅色，咁我哋就會一陣間落紅菜頭喺面頭，俾嗰個紅色俾佢啦。似翻真嘅叉燒。冇錯啦。咁我哋首先戴手套先啦。咁其實有咩啟發到你整呢個可持續發展嘅叉燒咧？其實我一路自從即係做咗好燒味之後啦，咁因為傳統燒味你知其實行入嚟所有嘢都係肉嚟嘅，雞鴨豬肉啊等等，再多啲豬肉啊咁樣。咁我就一路都覺得其實點樣可以俾到多個選擇，即係啦，有素食嘅選擇咯。好好，俾我哋有多個選擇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再放最後一啲桃膠喺個面嗰度啦。咁你可以幫我放啲桃膠塞落嗰啲窿窿位度，直接撳入去啊？直接撳入去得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最後咧就係俾翻啲顏色俾佢啦。紅菜頭醬係啦，係啦，呢個係紅菜頭，將佢整成一個蓉嘅狀態啦。係俾翻啲色佢係嘛？冇錯。但味道上會唔會？佢有微微嘅甜味咯。OK。咁所以佢又唔會太影響嘅。係啦，因為同埋本身叉燒醬嘅味都濃㗎嘛。佢入邊係啲麵豉醬啊等等嘅嘢，咁所以其實佢又真係好難冚到佢嘅味道嘅。咁我哋就入第一次爐。燒叉燒就算係真豬肉或者係呢啲素叉咧，我哋都要入2次爐嘅。OK。咁第一次咧，我哋就會入10分鐘，係啦。好。咁咧，我哋就會入去10分鐘，先焗第一次。咁陣間焗完10分鐘之後出嚟咧，我哋就會放麥芽糖喺面頭，跟住再焗10分鐘。咁一放咗麥芽糖之後咧，佢就會有傳統叉燒嘅皮窿邊啊，同埋焦糖嘅味道啦。咁就真係好似真嘅叉燒。個叉燒真係好好食喎！係啊，呢個咁傳統嘅叉燒，我哋都可以做到可持續發展。睇嚟我今日真係用行動嚟改善咗食物嘅未來，所以大家都可以嘗試下上 One Planet Plate 嘅網站睇下佢哋嘅食譜㗎。